6月8號今日星期一4:50長者收股息。咁今日咧就係考驗你嘅能力，考驗你嘅持貨能力好唔好嘅日子啦。標普跌咗200點，即係2.6%，道指咧就跌唔夠2%，跌咗1.35%，係跌咗695點。納斯達克咧就跌咗418點，唔係4.18%，跌咗1121點。羅素咧跌咗101點，等同3.47%。啲油喺度跌，啲煤喺度升。紐約期油係90.54蚊，布蘭特係93.09蚊。都係跌咗2% 以上嘅。金喺度跌，銀喺度跌，銅都喺度跌。唯獨是隻煤咧係141蚊、148蚊一噸，咁係52週高位。點解會咁嘅咧？炒咯！有個朋友喺度留言話：嗱，而家我信你噶啦，我唔使你信啊，你千祈唔好信我。我係自己做嘢，自己負責。你信我，你蝦碌咗，你唔好用石掟我。總之咧，好奇怪嘅字咧就係、早一個禮拜到，所有西方媒體一齊話你中國煤好喎，中國嘅煤嘅市場好喎。咁其實佢哋想炒緊呢個煤嘅期貨價格，現貨或期貨都係好奇怪嘅，真係啊！即係以前係都跟住啲油一齊去噶嘛，係咪啊？而家唔係，煤一隻獨升，其他啲油全部跌，炒嘢嚟㗎咋，炒㗎咋。記住你只係唔好話信我又走去買乜嘢啊咁樣。你千祈唔好投資，唔好信任何人，你用自己嘅判斷力去做。如果你自己判斷力唔到咧，你不如休息，唔好買股啦。係買咗你怨，即係你信錯人啊嘛，會係咪啊？所託非人噶嘛，你信一個70幾歲嘅人係咪？我自己做嘢啫，唔好啊，自己決定最好。美國咧一跌嘅時候咧，嗰啲大行紛紛出嚟唱歌啊，就好富國銀行提高呢個微軟嘅目標價，由625蚊提升650蚊，係咪一齊做啊？呢啲嘢睇仲有咩嘢？仲有咩目標價 ？AMD 又俾啲行呢間行普普通通啦，又提升呢個目標價，由呢個500蚊升到600蚊。AMD 叫超微，美國超微有一間叫超微電腦，真係搞到亂晒嘅。總之你超微就差唔多噶啦。咁美國嘅 Bitcoin 咧跌咗一輪之後咧，個市一波動嘅時候咧，Bitcoin 又升嘅話，升咗1.93%。所以咧你話佢又唔掂啦，呢隻嘢唔掂啦，咁你個個人睇佢唔掂嘅時候咧，你就有得炒噶啦啊！咁啊跌得比較少啲嘅就係匯豐跌咗0.5%，0.45%。咁啊花旗嗰啲跌1.98%，戴爾跌6%。咁啊 HPQ 同 HPE 嗱，呢兩隻咧係 HPE 咧，而家係賣呢個機構電腦嘅。HPQ 咧就賣零售電腦嘅。兩隻咧係從一隻 HP 分拆出嚟，嗰啲股東咧一人有一份，一人有一股嘅，一股拆兩股，唔係好耐之前嘅事嚟嘅喎，係去年12月嘅時候嘅，即係2025年嘅年底。英偉達、甲骨文、Intel 全部跌，咁我咧就分析過啦嚇，即係凡係道指跌2% 或以上，你買高盛咧係次次都得嘅，長揸又得，短炒又得。睇翻道指30，簡單睇道指同標普係線性正向關聯。咁你睇下咩股跌得最多啊？高盛排喺頭跌咗4%，邊隻股升得最多啊？有股升嘅話，有一紮股升嘅話，寶潔、可樂、Verizon 即係中移動嗰啲啦，仲有一隻 T-Mobile 都升嘅。咁即係唔係？我就唔認為係一個股災嚟嘅。你話而家係股災咁，前一輪升邊一個係正常咧？之前升幅係正常定而家跌幅係正常咧？呢啲又叫做天才與白痴。有啲股跌嘅時候，你話佢跌，總之咧，你唔係話最近呢一個月你先拱個頭埋去買股嘅，瞓身落去嘅，你根本唔使擔心。你長期投資者咧，你對於呢啲咁嘅一時之間嘅跌幅咧，你係即係好有經驗嘅嚇，唔使驚嘅。你想知道買咩股好咧？你睇下呢個數學七股，細心啲諗下，點解道指喺度跌幾百點、500-600點嘅時候，有啲股會升嘅咧？可口可樂呢啲咩嚟嘅咧？呢啲即係呢啲應該你
情況點，股票好定唔好，你都要買屎片嘅，買尿片嘅要係咪？細佬哥係咪？即係你都要買啲個人護理嘅嘢㗎啦，你就要飲下可樂㗎啦，係咪？你出行你要買下保險㗎啦，係咪？呢啲咪即係財險咁上下啦，呢啲啊 TRV 呢啲全部喺晒前面嘅。OK，嗰啲投資者真係好鬼聰明嘅，你唔使擔心啊！擔心嗰啲係嗰啲咩咧？香港冇得炒啦，個市唔掂啦，如果去美國買啦，過往一個月啦，特別係啊，同埋啲強積金嗰啲咧，嗰啲強積金，我換啊，我換去呢個美股嗰方面啊，我換啊咁樣啊，即係而家強積金係非常之惡劣嘅環境嚟嘅。點解咧？佢將個責任卸俾嗰啲打工仔喎，佢打工仔有啲咩閃失嘅話，出嚟你自己又唔去換，你又唔去換板塊咁樣，係咁咪做到而家一個咁樣嘅局勢。學美國啊，你 IRA 你啲401k 你自己唔去改下，學嗰樣嘢，好邪惡㗎呢樣嘢，非常之邪惡。有幾多人識呢啲嘢啫？係咪？買股啊，買咗幾十年，有啲人做咗幾十年都要問人攞 number 去買啊！你諗下，好唔好講咁多嘢？我自己做咩嘅啫？我自己做嘢，我自己負責啊！但係你要知道咧，嗰條數學喺度嘅。每一次跌市咧，係有啲股會企好啲嘅，企得穩啲嘅。我買咗大新41.08，恒生指數跌咗291點，即係1%，1% 好少嘅。即係以恒生指數嚟講啊，即係如果你用3%嚟做分水嶺咧，你跌到2.5啦，跌咗2.5或以上，你買匯豐買呢個港交所，可以長揸，可以14日之後炒出去，係有利可圖嘅。你點樣計咧？我已經分享咗個方法出嚟㗎啦，你留意下呢個數學七股。恒生指數嘅高低水由低水410點咁啊，即係跟住美國跌啦，或者你可以咁講，美國係跟住香港星期五跌咁樣都得，你可以自己安慰自己都得。總之咧，係投資者或者機構係中意多啲錢買啲股出去攞翻啲錢。有咩新聞啊？你見到呢啲新聞，京東又開呢個大間嘅 shopping mall 咁啫。以前有一間叫家樂福嘅。係法國公司嚟嘅，喺荃灣開一間香港最大間嘅，即係以樓面面積嚟講啊，最大間嗰啲咁嘅超市型，支持咗5年到啦嚇，都要執笠，離開香港。京東喺灣仔，哇咁勁，賣咩啊？灣仔喺6月18號開業，我真係行下先，真係行下睇下點先。咁你諗下啲普普通通嘅超市會面對咩挑戰咧？佢會越開越多嘅話，即係唔。京東做咗啲咩㗎？京東買咗呢個街寶，喺啲街市嘅地方嚇，多數都係街市啊、公屋啊嗰啲地方有街寶㗎嘛。佢買咗嗰度擺自己啲貨喺度，乜嘢都有啊，即係凍肉又有，罐頭又有，乜都有啊，米啊、柴米油鹽，總之咩都有啦。而家又開一間呢個京東摩，咁就有興趣睇下佢賣啲乜嘢。佢又同呢個日本城又話有呢個合作協議，又就擺佢啲貨喺度賣咁樣。哇！佢做到似層層喎，而家嚇唔係做網購啊，呢度擺實體店喺度，俾你去瀏覽下，睇翻啲權重股啊。5號仔5號仔有人話佢，你法國又有單官司又查你啫，係咪啊？咁喺華爾街咧，佢係收喺142.31嘅，佢係紅色，即係少數股係紅色。我同你解讀啊，因為銀行佢去俾人哋查佢啊，罰下錢啊咁樣咧。用錢可以解決嘅問題就唔係問題嚟嘅，即係啲以銀行嚟講，拉你去坐監就差唔多，係咪？拉你坐監就係大件事，佢咩都講晒俾你聽㗎會啊。咁一般喺西方嘅制度之下，啲銀行咪最多罰錢，係咪？罰下錢咯，冇乜問題嘅。其實佢查佢話佢同呢個敍利亞某一位仁兄做生意咁樣，呢個真㗎喎，呢個嚇，即係我講個親身經驗俾你聽。我喺匯豐銀行我係負責一個慈善機構噶嘛，去匯豐銀行開戶口啊，幾年之前啊，佢俾咗問卷嚟問你啊，以下國家你有冇同佢做生意啊？咁樣有冇來往啊？咁敍利亞、伊朗係好多嘅，總之阿富汗你有冇呢啲有冇？你答佢冇，咁佢一剔就係咁啦，佢實有問嘅，卒之咧，發現咗你同某人有 transaction 嗰啲，呢一個人原來係啲敍利亞嘅某一個有頭有面嘅人嚟嘅喎，咁我問咗啦，咁當時
問咗你有冇查咧咁樣，哦，日後先查得出，咁你即係唔夠力度，唔夠審慎，罰下錢係咁樣嘅，你知就得㗎啦嚇。所以啲大銀行有人查佢同呢個俾美國制裁嘅地方做生意，其實道德上有乜問題啫？係咪啊？應該做多啲就啱。即係如果唔係美國咁勁嘅話，係咪？佢俾人恰喎，你同佢做生意喎，幾好道德啊？你諗下。但係唔得啊！而家嚇，要罰你錢，仲係法國添。你睇下法國幾醜惡，個面孔幾醜惡。法國你咩身份啫？屌細細個國家喺度咁串。匯豐如果恒生指數係跌多過2.5%，你買匯豐，你一可以長揸又有利益，14日之後炒出唔理價錢。總之你一遇到買匯豐，14日之後炒出，你有錢賺。計算嘅方法已經喺呢個數學測估嗰度擺晒喺度噶啦，免費嘅，唔係要你信定唔信啊！即係所有呢啲伎倆，一個老餅幾十歲係咪啊？你都中意飲早茶嗰類人嘅，你諗下嗰個咁嘅年代嘅人嘅都要進修，知道買股嘅賠率咁嚟做嘢噶嘛？你可以聽人點個 number 你買嘅，我教你點聽啊嗱，唔係揀一個啊，即係好似睇馬經咁樣啊。馬經咪有10大名家咁樣嘅，即係你去呢個《東方日報》咁啊，阿 A 就貼1、2、3、4貼4隻，阿 B 同一個場合喎就貼2、5、6、7咁樣幾隻實中額，其中有個名家實中額，即係咁樣嚇，即係你要買一個組合，點都俾你炒一隻股好嘅，即係你唔信咩？係咪啊？你話呢啲港銀啊冇大陸客嚟開啊，咁你咪買內銀咯。我咪星期五同你講買內銀隻都升嘅，啲指數1288都升嘅，即係冇股息收啦，1288升咗0.34%，你知恒指喺度跌緊290幾點喎，係咪啊？939又升喎，你唔理好醜嘅喎，唔理大細喎，唔理業績嘅話，總之你係內銀就升嘅喎，呢個建行仲有份股息未派啊，仲未除淨添，梗係多啲人買啦，係咪？1.98%，隻都升嘅。即係話咧，如果你自己個倉裏邊，我有匯豐，我有中銀香港啊，又唔准大陸客嚟開戶口啦，你盈利會減低啦，點啊，唱衰佢。我有內銀啊嘛，哥哥唔係呃你嘅，即係喺你面前發生嘅，係咪啊？我星期五嗰都講過啦。唔准你買嗰樣，你買呢樣啦。唔准你買保險啊，唔同1299買，咁你咪買內險咯。內險都唔錯㗎。以一個跌市嚟講，建行、中行好難買咩？呢啲唔難買過呢啲股啊，即係4大國有啊，又升1%， 1398就有啦。即係話咧，如果你個倉裏邊啲銀行股有匯豐、中銀，我而家有埋大新，我又有4大國有，係咁啊，呢個組合。係咪無敵嘅咧？都相當無敵嘅喎，即係此起彼落，有啲升有啲跌。好啦，此其一。第二咧，唔買，你睇下美國啲 Travelers 啊，嗰啲保險公司啊，跌咗600點，道瓊斯指數啊，佢係擺頭嘅，升3、4%嘅嗰啲啊。咁內險2328、1336都幾好㗎，財險平穩先嚇，唔喐1336，新華升嘅喎，升呢個0.7%都好嘅都話，但係我就測試下呢啲先。新華保險咁啊2318咧，除淨之後仲喺度揾緊嗰個跌咗0.26%，即係都叫做好㗎啦。即係曾經上晝係升過上水面嘅，晏晝咧應該有啲，即係應該有啲粒子期貨價格啊波動啊，你即係見到嘅時候咧，即係有啲人賣緊呢啲股啊，即係唔使擔心嘅。中國平安、財險、新華保險都好嘅。咁啊呢啲就炒股啦，2628呢啲炒咗一輪啦，炒咗即係過往半年，炒咗4個月嘅，即係波幅甚大，都企穩，係咪？唔喐，咪1299咧，1299跌咧，咪因為唱去話大陸客唔嚟買保險啊嘛，咁你要計翻大陸客佔佢啲單數幾多啊，影響佢幾多啊咁樣啊，即係又有啲大行出嚟講嘅話，影響輕微咁樣啊，即係你信佢又好，唔信佢又好，你總之知道咧，凡跌超過5%，你買友邦咧，以前發生4次，有3次升，1次跌，就買呢個參數，買呢個概率，你唔好瞓身買落去喎。我信你啦，我瞓身買落去啦，唔好啊，千祈唔好瞓身買任何一樣嘢都唔好嘅，買個組合就好啦。你睇下，你買咗匯豐啊，我又有各有4大啊，咁你個倉就健康啦，正常啦。OK，仲有啲咩股升㗎？
316咁樣。航運股係咪世界發生咗咩事？唔係，呢隻股咧，嗰個公運135啊嘛，跌落嚟嗰陣時，佢哋揸住嗰個指標嘅，你而家梗係唔會買啦，係咪啊？跌到落去130零啊咁樣，即係你買幾好啊？係咪升6%、5.99%？個歌仔就係話咩咧？航運收費貴，即係對人類唔好嘅咧，啲股票就會好嘅噃，係咁嘅喎。有間公司喺度壟斷，咁對人類係唔好嘅喎。壟斷有乜好啫？你發達，我要出錢，我唔好咁樣，咁啲股價就會升咯。即係股市中意買壞人嘅，買嗰啲，總之咧，越令到人哋難以生存嗰啲咧，嗰啲股係多人買嘅，係咁嘅喎。東方海外公允價證實啦嚇，咁你啲大行又錯一次啦，143，咁啊兩隻孖寶嚟嘅，1919，中遠海控一齊升6%，點解咧？14蚊係分水嶺啊嘛，14蚊係公允啊嘛，你要揸住嗰個指標擺喺嗰度加啦，明啦嗬？其他好唔好啊？其他都還過得去啦，係咪？即係太平洋航運都有半個%升下啦，係咪？咁就唔係話隻股都跌，唔係話隻股都升啊！即係你如果個倉，譬如咁講，我有銀行啊，我有5%嘅航運啦，我5%嘅錢投落去航運嗰度啊，咁咪得咯，係咪？又幫到你啦。今日啊唔同咁講法咯，今日嗰個波浪大啲喎，今日啊大浪咧就係長江大浪，唔係長江後浪推前浪咁樣，即係後浪冚前浪就差唔多啊，一個浪又嚟一個浪咁樣啊，嗰啲驚嘅個心焦慮嘅，又或者過分地將自己嘅錢抌咗落去股市嘅，又或者近期見到有啲股市升得多咧，就投多啲嗰啲人咧，個壓力就自然會大啲啦，係咪？第一個受損害，第一個受焦慮嗰啲就係嗰班咁嘅投資者啦。所以你投資你唔學邊隻股，你即係退翻一步啊！你要睇你點擺啲錢。擺一個組合，幾時都係着數啲嘅。一大浪嚟你就睇到噶啦。你淨係睇道指嗰30隻股有幾多啫？恒指都90隻股啦嘛，係咪？道指30隻幾勁啊，係咪？30隻啫，代表咗成個美國精英中之精英嘅公司，即係盈利能力特強啊，即係多人買啊咁樣啊。自己國家印啲錢又多嘅咁樣，即係印全世界咧賺咗啲美金之後咧，又揾嘢買嘅咁樣，就係投嗰啲大隻嗰啲股咯。咁啊，航運可以持有啦，睇住啲公允價位咯，去到啲公允價位就甚至乎係跌破啲公允價位，咁你咪可以喺嗰度儲下貨咯。嗰個鐘擺嘅中心係喺啲公允位嗰度噶，316係135，中遠海控係14蚊。銀行講咗，銀行必要有嘅，你買股嚟即係收股息咧。收股息應該係呢個禮拜收呢個長江基建，收1113，收英軍嗰類咁嘅股啦。啲地產慢慢又嚟啦。啲電好唔好啊？電力公司兩電一煤，動盪嘅時候好多人都買呢啲嘅，即係買下中電點解咧？即係跌除淨跌突跌穿除淨啫嚇，唔係有咩事啊？除淨跌突又跌穿咁樣。所以咧就有啲人咧就會見到呢啲位就去買下嘅，佢而家又冇超賣 MACD 線，又喺度繼續 diverge 繼續向下得幾耐咧？下到差不多噶啦，應該有你睇呢啲 divergence 就差不多噶啦，即係佢又會慢慢收縮，就等下一期嘅消息啦。幾時有錢收咧？好快嘅啫，6月份15號有得收啦。咦，又有啦喎！即係收完呢個長江基建冇耐又收呢個中電啦，中電。煤氣講下，煤氣又係除淨跌突，你可以買呢隻啦。除淨裂口跌突，又遇到跌市咁樣，今日又遇到跌市咁，你咪買下呢啲嚟儲下。好啊，而家個參數幾好啊，5字頭利息，你買嚟20年翻本，一擺落去啊，劈埋去，擺落個豬仔錢罌嗰度20年，幫我 double 咗佢。你試下嗱，你買個豬仔錢罌，將煤氣啲股息擺落個豬仔錢罌度。收下，你又發覺到，咦？我收咗半本錢翻嚟咯，10年收一半咯，10年好短嘅日子咯，即係你個寶寶翻1年班嘅時候，去到上 Form 3、Form 4嘅時候，你都收翻一半咯噃，即係如果當佢派息長期係3毫半咁先啦，長期有人用煤氣咁先啦，即係呢啲嗰個情況就好似咁樣啦。哇！去到個仔女上大學畢業，我翻咗本咯，已經好容易㗎咋，好短嘅光景㗎咋，煤氣可以投啦嚇。企穩啦，然後咧就2638港燈炒咗一輪之後，
咪去翻6.4嗰啲位度，係嘛？差不多啦，呢啲應該公允喺嗰度啦嚇。佢真係中擺真係擺過㗎喎，你睇下，揈低又揈高又揈低，慢慢停，慢慢又係停翻喺呢個20天平均嗰度。咁而家你買下煤氣，買下港燈，買下中電，咁買啲電力股動盪嘅時候咪 OK 咯。好啦，嗰啲三桶油咧，三桶油因為油價跌緊，所以咧就係會價錢會跌啲咁多嘅。中石油10.55冇喐啦，冇喐。不過咧今日佢會跟住世界油價下跌咧，佢會跌啲嘅，跌近呢個保利加下線咧，你可以儲下呢啲嘅。但係要有強大嘅心理素質啊！即係我睇呢啲股過往5年又有增長又有股息，而家你跌多少我預咗，不過咧而家已經係接近呢個同自己比咧，已經係去到保利加下線啦。同自己比，而家呢個係一個相當之相宜嘅位啊！你啊買少少都唔緊要嘅即係呢啲857，哇頭肩頂你都去買咁戇居，係啊！有個名人啊，佢同人講：而家 AI 時代咧，嗰啲咩杯柄啊、頭肩底啊、頭肩頂啊嗰啲都數學模式計唔出嚟嘅，咁講啊！咁不如睇下其他嘅指標啦，即係咁係咁樣啊！即係喺接受訪問嘅情況之下，嗰個我記得個操德國口音嘅嗰個專家，我揾到先同你分享啦嚇，即係早一段日子㗎啦，好聽嘅啫，對我嚟講好好聽。佢係去到一個保利加下線，主要係咁樣啦，股息有翻相當都唔錯㗎嚇。咁當然啦，你買平凡啲嘅買隻煤氣，因為除淨跌突如2-3日嘅跌市，而家個價格咧都相當好，因為一照計數咧，如果長期派3毫半紙咧，佢而家係超過5厘息，好少遇到嘅喎嚇，即係煤氣係咁嘅樣，好少遇到嘅。咁可以你有煤氣可以加啲啦嚇，冇嘅話就趁而家呢個機會加入啦。公用股、中石油，或者你可以買下386係油價跌嘅時候對佢好啲嘅，但係咧呢個今天除淨添除淨跌突加遇到跌市，你就留意下呢隻啦中石化883美市跌啊，即係琴日啦，即係開始又係趨近翻呢個857嗰條下線啊，即係好似857咁，但係咧857就跌得接近呢條下線，咁所以咧睇呢個中石油、中石化咧就除淨跌突遇跌市會發生嘅嚇，就咁樣啦。煤咧，煤價升啫，你又要睇下隻煤股最近點樣喐動啊嘛，係咪跌咗1%？中國神華，我諗佢咧今日咧，佢會好接近呢個黃色線嘅，我哋可以數下。哇！佢頭肩頂呢個係頭，呢個左肩，呢個右肩啊！如果唔跌升翻上去，咁咪升好多會。你又唔好信呢啲，你逐日睇嗰啲數學家話呢啲頭肩頂都唔知用咩數學嚟代替嘅。個頭幾高為之頭，個頂個肩隔幾耐先叫肩。不如你當佢波浪理論咁理解咪仲好？即係話如果佢再跌咧，就係一底低於一底嘅，即係一路咁樣落去啦，都唔使話太過特別去諗呢啲咁嘅 pattern 嘅。如果係睇呢啲 pattern 嘅，比你發達嘅好多人發達啦，咁容易睇啊！咪一個頭一個肩啊，一個左肩一個右肩係咪？即係等於你識上馬行圈嘅時候，一拖隻馬出嚟，你睇佢，你睇佢靚，你又買去。喂，全圈都係人，全個圈都係識嘢嘅人，你有隻馬靚個個都睇到啦，係咪？咁啊個個都賭晒嗰隻，唔會嘅，嗰啲係故事嚟嘅啫嚇，即係故事嚟嘅。你唔買神話，你可以買下呢啲嘅，即係1171都可以嘅。而家喺呢個保利加上線回復翻去呢個20天平均，你都可以買呢啲嘅，即係買呢個煤，就係買呢個煤價，國際煤價喺度上升緊，同埋有外媒喺度唱好中國煤。買386咧就係因為除淨跌突兼遇到個跌市，買857咧就係因為857嘅價錢咧好接近佢嘅保利加下線，有邏輯㗎，隻隻都有邏輯㗎。我等我測試下呢啲咧就可能即係我陣間測試多十隻8隻咁樣睇下可唔可以用自動讀表系統送10個測試出嚟，有時間先做啊，飲完茶他條先做。好啦，呢啲就叫能源，能源係要有嘅3個板塊係要有嘅。如果你要建立一個收息嘅倉咧，3範，一範係銀行、保險，我正話講咗啦。第二就係啲能源，啲電啊、煤啊、油啊，
加埋隻國泰航空，油價跌對啲航空公司好㗎，即係如果係再跌咧，嗰啲航空公司多啲支持嘅。而家12.96都幾好啊，喺13蚊跌落嚟，好接近呢個20天平均。你話佢跌好多，佢又唔係啊，佢係跌幾個價位咁啦，即係應該啦，係咪？咁你話哇咁咪頭肩頂咁，隻都頭肩頂㗎啦，有個高波喺度啊！呢個肩就呢個更加係練大隻啲嘅，呢個肩闊啲啊，係嘛？即係咁。如果呢度唔跌落嚟，走翻上去，哇！咁啊頭肩底變咗上去喎，有升幅喎，咁唔好信呢啲啊！即係睇住條20天平均上上落落接近呢啲位置幾好買。上一次喺呢度買咧都有一個升幅俾你，同埋咧佢係利油價跌嘅，油價跌利去嘅，咁加埋呢隻落去，咁啊差不多噶啦。咁啊通訊第三瓣，通訊都爆仔升個爆仔啊！即係一跌到5字頭啊，5個7啊，5個6、5個8啊，咁佢就有人買佢嘅話，即係佢又除淨跌突遇到個跌市俾你買中啦，咁咪回調翻落去又跌下，又有個裂口跌下，又升翻上去咁樣，咁啊佢都係適宜投資嘅呢啲股票，最好咧就5字頭搞掂啦。即係如果你買兩隻嘅，香港我買8號買6823嘅咁樣，一隻升一隻跌，咁咪幫你掟住咯。所以組合嘅魔力就喺呢度啦。咁啊6823都可以投嘅，6823而家11字頭11.97，嗱呢啲同煤氣一樣咁好投啊！呢啲即係特別係今日如果遇到個跌500點跌600點咁樣嘅大市咧，佢會跌多啲嘅，即係佢會跌得比星期五多啲，咁啊跌低啲，咁你又唔使驚喎，你買去呢個六字頭嘅股息咁樣，可能變成7字頭嘅話，咁你就可以買去擺落錢罌度，都幾好投資嘅。而家呢個投資環境都幾好，因為跌咗啦嘛，啲好貴嘅股而家平翻啊嘛。941咧就係升㗎，今日都會跌嘅。我睇啊，除淨係咪啊？除淨又冇跌突喎，5號除淨啦，5號除淨就要6月24號已經又嚟咯喎。中移動今日呢個6月啲收入都幾好啊！你諗下啲長江基建又派啦，呢個中移動又派啦，中電又派啦，咁啊即係未來幾個禮拜都係枕住有錢入㗎啦。除淨雖然冇跌突，但係跌穿，咁理解啦，好唔好？中移動咁而家你咪買下佢咯，即係買可以用嗰個數學概率啊！你唔使睇價位嘅，除淨嗰日啲價格係低啲嘅，特別呢啲收息股。咁有好多人就唔習慣喎，又冇賺息蝕價嘅，點解咧？咁樣啊，仲有0.2% 升啊，除淨嗰日咁啊，你咧就唔需要睇一日嘅，你睇佢長期咁樣3年5年，如果佢係長期賺息蝕價嘅，佢個股價向下噶嘛，而家唔係向上喎。點解釋咧？就係啲賺息蝕價嗰個概念咧，就係俾啲極短炒人士啊，炒一日咁樣嗰啲咧，你炒呢個參數。除淨之前買，唔係除淨之前沽，除淨之後買翻。如果你真係相信你自己嘅理論嘅，即係賺息蝕價嘅咁樣，咁你做呢個必然利有可圖啊！但係又唔一定㗎嘛，但又唔一定。或者中移動咁佢有跌啊，不過又跌唔晒份股息喎，係咁樣啊。中移動我就買佢除淨價低6823咧，買佢息好，而且係遇到嘅跌市係睇呢幾隻夠㗎啦。咁你個倉就會好健康，同埋咧你踏實啲啊！你知道你自己買緊乜嘢？1883中信都幾好啊，近期都唔錯，真係唔錯啦。嗱，而家你可以投下呢隻啦，你可以投下呢隻。今日如果跌市，而家佢喺下格啦嘛，即係好似上一次咁除淨跌突遇到個跌市啊嘛，俾一個升幅你，而家跌翻落嚟呢度啦。啲國際什麼油價、國際咩嘢啊，咁咩打仗啊咁樣，對呢個中信國際電信嗰啲使用量咧係冇影響，可以話佢係靠澳門居民、澳門啲公司加埋嗰啲咧非廣東嘅遊客，佢又有漫遊俾佢收嘅。咁所以即係我諗最壞嘅時間過咗啦，可以見到低嘅時候咧，即係或者搭波動嘅時候咧，可以投下呢隻1883。你唔好期待佢咧，聽日後日即刻會升喎，唔係㗎。呢度做啲嘢唔係做呢啲嘢㗎。你而家適當地配啲錢落去，又冇配幾多啊？你一定要留翻啲現金比率，即係話咧，你有1蚊，最多投8毫子好啦，留翻嗰2毫子，嗰啲叫現金比率。到再跌再冚嘅時候咧，你仲有啲錢去用。真係冇晒錢啦，啲現金比率其實都唔會㗎。你嚴格將啲股票同現金係
一個80/20嘅比例咁，你啲股平咗嘅時候咧，啲現金嘅比率就高咗嘅，即係你啲用少啲現金咧可以買多啲股票啊。當時買到真係冇晒錢啦，咁啊點咧？冇咪唔買咯，係咪？因為你已經買咗啲錢擺咗喺錢罌度，佢幫你生緊蛋啦，生緊金蛋啦。我就唔係炒嘅話，唔係話我都炒呢隻啊，炒 AI 啊，有你買少少都話參與性質，你買少少。好啦，仲有啲303咁樣係好重要嘅喎，去到55蚊係好重要嘅喎，即係55蚊係一個我認為佢係除淨嘅時候咧，好應該係55蚊或以上嘅啫呢隻股。咁啊，佢係因乜事跌咧？業績倒退少少，派息減少少，咁咪跌幾日咯？咁咪又慢慢又收復翻。買股買晒啦，我哋呢個頻道啲朋友係咪？咁你咪持有佢咯，持有佢。又或者咧，睇睇佢份股息，佢份股息咧係美元0.36，美元0.36咧，你當佢3蚊咁先啦嚇，冇話2個幾0.36，計清楚啲先，0.36乘7.8係2個8咁先啦，2個8股息。如果升夠2個8或者升咗已經升咗3蚊啦。舉例啊，你如果你如果52蚊有貨嘅，或者最近52蚊或者51蚊有貨嘅，你覺得我買嚟收息嘅啫，咁你提早收息都得㗎，賣咗出去都得㗎嚇。好似我處理個美的咁樣咧，賣咗啲美的，買入啲新鴻基咁都得㗎，係咪？喺嗰度賺咗，然後就擺去啲我認為係跌得多咗嘅股嗰度，咁都得㗎。反正而家隻隻都跌嘅，冇蝕底嘅，你可以考慮下提早收息，適合嘅。如果你51蚊有貨嘅，咁嗰一注咪可以提早收息咯，攞翻啲錢擺喺度嚇，掟下個荷包，多啲現金都得嘅。長期持有當然可以啦，冇乜問題嘅呢隻303 992會繼續跌嘅話，即係如果你即係我成日都係咁講啊。如果你係炒股嘅，炒股就唔使問唔使理佢基本因素嘅，炒股即係炒股，攞 number 嚟等我炒。我要求佢係有升有跌，佢跌緊嘅時候低谷嘅時候我買，升高嘅時候我賣，我唔理佢裏邊咩盈利啊咩毛利啊嗰啲唔係嘅，我就係要個波動嘅啫。咁你而家要賣咗佢咯，升夠啦嘛，跌啊嘛。但係如果你我持貨有翻相當數量嘅，又有3幾萬股嘅，咁一早你應該賣多少少啦嚇，賣多少唔係賣多少少，即係賣適量啦，和下你啦，攞翻多啲錢喺度啦，然後就由佢我繼續參與啊咁樣。但係如果你得一手，你又想參與呢個板塊嘅，你就唔好買啦。你個初心係想參與呢個 AIPC 呢個浪潮啊嘛，咁咪揸住佢咯。所以唔同人有唔同嘅諗法嘅。即係我問咗嘅股，你睇有紅有綠嘅喎，一隻紅一隻綠，一隻升一隻。如果你有晒呢啲咁，一隻升一隻跌，一隻升一隻跌咁，幫你燉倉咯，兼有息收。好啦，嗰啲重工業咧就齊離開啊，齊離開3808，唔緊要喎，齊離開反而好啊，即係一跌5%唔緊要嘅話，都係40蚊喎。加倉你又唔使咁快住，等佢跌翻落嚟呢啲好啲嘅位先諗啦嚇，咁咪持有佢咯。中國重汽，但係如果你係淨係想我只炒股嘅啫，我唔理佢基本因素點嘅，咪生意點都唔緊要，總之有波幅俾我炒到就得㗎啦咁樣。咁你可以，如果你真係啱嘅，之前低位買咗嘅，而家咪放咗佢咯。但係如果你得一手咁樣啊，我想參與呢個重工業呢個板塊嘅，咁咪持有佢咯。你有好多股嘅，咁你可以買部分啦，攞啲錢喺度，又影響唔到你。實質唔影響到你個倉太多，你又有份參與緊呢個行業，咪又係頭肩，係咪呢個咪左肩呢個頭？你話全部股票都係湊一個頭肩係底定頂啦，大部分都係咁嘅。你估嗰啲人唔識睇，一睇一望落去就知啦，係咪？嗰個計唔到數嘅，真係寫唔到條算式上嚟，點計咩情況之下點為之頭肩，點為之杯柄咁啊？係啲專家數學專家都話，唔計呢啲。重汽濰柴一齊跌㗎，係咪？所以啲重工業一齊跌，你又唔使擔心一齊跌，即係話咧啲錢離開呢度，暫時唔係邊間好邊間唔好嘅問題，即係暫時離開。我哋而家畢業啦，暫時各散東西，係為咗未來重聚，打好一個好嘅基礎。以前畢業咪講呢啲嘢嘅，買股都係嘅，一齊離開啦啲錢，係為咗未來咧嘅上升，打好一個基礎。咁樣可以投下嘅呢個濰柴，因為跌咗幾日啊嘛，已經跌到去呢個川普力加下跌啊嘛，即係濰柴可以諗下，或者咧
將啲重氣換下濰柴都差不多啦。而家啊喺呢個局勢，你睇到重氣係啲波浪係唔同嘅，係嘛？重氣啲波浪係起先嘅呢度啊，咁啊濰柴咧就係而家就走緊呢樣，走緊呢個跌幅，即係大家咧嗰啲時辰八字唔夾，咁啊造成咗一啲機遇俾你，但係整體嚟講咧都係向呢個方向去嘅。重氣濰柴，我諗明白咯，都明白㗎啦，大家都明白㗎啦，即係一波動嘅時候就識得諗呢啲嘢㗎啦。啊，李生嗰兩隻1038，咁啊佢哋嘅特點咧就係第啲股咧跌嘅時候咧，佢就好啲咁多嘅，即係佢又有專人幫佢即係幫佢操作呢啲嘅。點解我咁講咧？我犯咗香港打風啦，倫敦一股都冇得交易㗎，香港打風打風休息啊，8號風球。連倫敦嘅長江基建都冇成交嘅咁樣，即係有人喺度買下賣下咁，係做呢啲嘢嘅。咁咧周圍啲股票波動啲，呢隻股就做得好啲咁得嘅，你留意下呢啲啦。佢而家都係除淨跌突之後一路跌落嚟啦。嗰啲歌仔唔知去咗邊咧嚇，買咗個電網啊，有機會派呢個特別股息啊。如果你係信呢樣嘢嘅，而家你咪儲下呢隻咯。跌咗咁耐，股價都去到呢個內銀咁嘅級數啦，4.6。留意下啦，長江基建同埋六號仔，佢係喺人哋即係其他嘅收息股喺度跌緊嘅時候，佢哋做得比較好啲嘅。56蚊都幾好啊！佢嘅息率係較高，5厘，同呢個煤氣差不多啦。留意下呢兩隻，咁啊夠噶啦。我睇下仲有啲咩組合裏邊有啲咩股，唔好啦，買啲強勢板塊好過啦，買呢個內銀內險，買呢個資源，買電買煤，然後就買通訊。而家係動盪時期係做呢啲啦。咁啲公用股包咗喺呢個煤炭油電力係包咗喺嗰度啊。煤氣可以買，電能實業都可以投下，因為啲參數改變咗嚇，即係下跌嘅時候佢啲息率就較高嘅。咁你留意下呢啲，咁啊睇下今日點樣度過呢一個。我覺得起碼開局跌500點或以下，即係負500點或更負，即係咁講啊，好難講嘅啫。跌市啊，跌500點或以上咁上就即係有時好難表達嘅。負500或更多咁差不多啦，負500點更多，睇下點樣度過呢個咁波動嘅日子啦。唔使驚嘅喎，即係有持貨能力嘅朋友咧就唔使擔心嘅，股跌咗落去就會升翻嘅。你睇下偉達你就知啦，係咪？聯想點樣取態你自己知啦，你自己知道你做緊乜嘢啦嚇。航運就睇住啲公允位，316係135，1919咧係喺140，係唔係14蚊？唔係140。周大福就嚟放榜1929。以前係金價升佢又會升啲，金價跌佢又會跌啲。而家唔係嘅，金價跌啊，佢又因為佢山鋪山得幾好啊，穿咗頂唔好追啊。如果你有超過幾手嘅咁樣啊，即係周大福嘅，你可以獲利多少，留翻啲錢擺喺個袋度，當係提早收咗佢啲 whatever 股息啊。今日呢啲都會相對地穩啲嘅，因為炒緊業績，周大福就嚟宣佈業績啦。據稱發咗盈喜，據稱係相當唔錯，因為佢山鋪山得啱，山得夠好，令到啲唔賺錢嘅地方閂咗去，個個都三重頂，即係頭肩頂啊！呢啲啊，個個都三重頂，一係三重底。周大福5月7號發過一個盈喜，話咧盈利會上升，咁啊睇佢派幾多股息啦。今日就講到呢度先，大家要定股票升咗就會跌，跌咗就會升。而家係全世界一齊跌，你睇下啲韓國，佢之前最近升得多，琴日咪跌得多咯，係咪？所謂天才與白痴，究竟係升嗰下正常啊，定係跌嗰下正常咧？即係我都唔知。總之咧，睇住啲圖表啊，總之佢對自己比較起上嚟，而家係貴啲定平啲，係可以投定係等下。我諗睇呢個頻道嘅人都明白㗎啦。好啦，未完呢條片嘅時候咧，我就琴日分享啲生活點滴啊。琴日朝頭早我7點半，上晝7點半，咁啊去到呢個大埔區有啲標位場啦，一半車係的士嚟嘅，即係星期日唔開工嗰啲車係咩嚟㗎？自己車咧，多數都係租車咁啊，就喺出邊兜啦，係咪啊？好多係自己有牌、自己有車嘅啲大埔。咁你話網約車係咪有市場咧？係咪？啲大佬都未起身，未出去做嘢係咪？如果想搭的士嘅咪網約啦，係咪？即係有個市場嘅需要喺度嘅。咁同埋呢條人龍咧，近期特別長啊！即係呢一個窗口
就係啲印尼應該係匯錢啊，或者係換印尼錢啊咁樣，即係港幣點樣匯出去啊咁啊。最近咧就係印尼錢好低啊，即係印尼錢係歷史新低啊，同埋佢要集中處理嗰啲出口啊，即係要經過中央銀行或者係 state owned 嘅銀行先至可以做嗰啲咁嘅買賣，即係一定要嚴格控制外匯出入，係有金融海嘯嘅金融。唔好海嘯啦嚇，金融風暴嘅氣味出現，海外嘅印尼朋友咧就係唔知點解排隊去間呢個窗口嗰度，唔知做啲乜嘢。星期日朝頭早7點半喎，呢個呢個排緊隊咯，已經係唔知發生咩事啦。總之咧，亞洲金融唔係話個個國家都好嘅，即係印尼係喺一個好動盪嘅局面當中。金融啫，冇錢就更唔使擔心咁多啦，即係你。有多少錢嗰啲人咧，有多少印尼錢喺度袋嗰度，嗰啲朋友咧想換去美金，想 hedge 下都係有啲困難，而家管制緊。好，今日就講到呢度，唔使驚嘅話，即係跌市，我一陣間又做下先。跌500點嘅有幾多次啊？跌600點嘅有幾多次啊？跌700點嘅有幾多次啊？如果咧你係好幾億嘅咧，恒生指數買2800咁先啦。盈富基金係喺2025年嘅4月7號係4月。過咗啦，即係喺呢度附近啊。當時係開打貿易戰、關稅戰，打咗一輪啦。咁而家恒生指數升翻，連呢個匯豐銀行都升咗1倍，好多股都升咗1倍。咁你知道咧，波動嚟講咧係有危必有機。